譬如食錯嘢啦、天氣啦、好乾燥啦，又會濕疹啦；好濕又會濕疹啦；好凍又會濕疹啦；好熱又會濕疹啦。或者情緒啦、緊張，咁有時食錯嘢啦，咁好難避免。咁所以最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要學識咯，點樣同濕疹一齊共。有咩事發作嘅時候咧，我哋點樣第一時間係要止到痕先。因為如果止唔到痕咧，你係出唔到嚟嘅，係啦。咁好多朋友就講話，我用藥我又覺得會對我唔好，咁我就喺度真係好再三講啦，冇嘢對你嘅皮膚咧，即係傷害你嘅皮膚咧，係大過你拗損佢。因為拗損佢咧，你成個屏障就冇咗。咁邊個保護你咧？咁我哋嘅世界係咪好多菌啦，好多致敏原，好多嘢我哋控制唔到。個皮膚嘅屏障係非常之重要嘅，所以我哋要用盡一切嘅方法咧嚟到去保護翻個屏障。咁佢保護到你咧，你就會少啲機會痕嘅。係啊，少啲機會痕，咁你咪唔會拗咯，就唔會損咯。咁我哋就係用陪你一齊揾方法，因為呢個方法咧係冇一個標準嘅，亦都冇一個工程式就話咁樣做咧就唔會痕嘅咯。